教人怎樣離開先，又有車啊，咦，落回去了，歡迎各位參加黃埔站，就在下面，可能經常都在下面，那部電梯自動的，可以在開放時間內參觀車站的設施，我們提供到上船服務，車站設施差個 B 出口未被人提喎，我們為你丟人試車電梯，好啦，找個靚位歇下先，頭先跑咗咁耐，追巴士又成。每晚只係得大約兩個鐘頭，可以仲等住。順便睇翻頭先自己影咗啲咩咯，係啦。石噶，將佢上色啊！哦，呢個係咪貼紙之類啊？無從得知，應該唔係。睇下遲啲咯。摸落去似喎，摸落去也似，睇下遲啲老化，正常都有啲窿窿罅罅，見到啲藍色喺後面嘅咧。貼紙嚟嘅，貼紙啊，好大張貼紙啊，紙貼紙，唔知貼得準唔準咧？誒、哎。露多少少啦，唔系贴齐啊，第四卡喺边一处先？第四卡，第四卡喺边度？哦，粉红色相机喎。啊，呢个站又用曲嘅，即系有拱形顶喎，咁得意嘅，好大喎。仲有半个钟头左右啦。Oh my, a sleeping baby. 阵间唔好喊啊！等第四卡都系呢个位，同何文田站一样，坐喺度，轻松下，轻松下。睇应唔应得似下班车嚟啊？就是被人看過往調景嶺的月台，不知道現在那個韓文田站開始試廣播沒有，往黃埔列車那些東西，我聽到一些東西，但還有兩分鐘，我就說大煞風景喎，大佬，知鬼曬啊！叮噹都冇啊，呢個站咁得意嘅。我頭先又冇廣播喎，係咯，一時時嘅啫。前一日公開呢個環保站俾大家睇下先。
有排等，有排等。Oh, that shield， 咦，点解咁好大嘅？做咩好呢？都系影嗰啲嘅啫，算啦，拜拜。